嗱，呢傾嘅又係有潔癖嘅，千祈冇嚟。原來係供銷社㗎嘛。原來供銷社，不過起碼60-70年喎。煙收無門，煙地收無門啊！即係幹勁十足。幹勁十足。呢啲味道係代表我哋新會嘅。呢啲先係叉燒啊！呢啲滄海桑田，有啲唏噓真係睇到咁年。喂，你攞正喎！喂，一路入嚟山清水秀，啲放咗香嘅。喂，個島啊去到呢度喎，到咯喎，有嘢食嘅啦呢度。啲叫做水禮槍，60年代、50-60年代嘅呢啲，全部青磚屋。雌康悅國嗱，睇你條街以前啊，喺你條村啊最繁華嘅地方啊，呢度後面就賣藥菜嘅。嗱，呢啲全部企樓，估計係鋪頭嚟嘅。但係依家已經好敗落咧，冧咁滯嘅啦，就係賣啲廢舊嘢堆滿晒垃圾，滄海桑田，有啲唏噓真係睇到咁年。嗰啲信用市甚至仲要吸鋪張嘅年度，嗱就係呢件機啦。睇個招牌舊晒有歷史啊！哇，乜有晒發電機嘅？經箱冇電嘅？啊，冇電啦。揾轉到食飯先。哇！你啲界磚寫滿晒歷史。哇！你啲馬精，咦真係燒酒嚟嘅喎！喂，啱你啊，優仔，烘咗杞子啊，補身啊！呢間嘢有幾多歷史咧？估計？咁你以前開供銷社嘅咯。不過起碼60-70年喎。哇！你啲嘅咪咁大啦先得，好熱辣，聞到有燒齋嘅味道，聞到好多食物嘅味道，好香。柴火做喎，呢個做得有冇30年啊？唔止啊！你啲煙火氣不得了，包漿啊！你啲先叫包漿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個包漿。柴火第一佢夠靚，佢保溫。另外嗱，你睇佢隻鑊夠深啊，佢導熱都買聲，佢我哋叫做熱輻射，就係咁樣滾噶嘛。所以啲嘢好快熟嘅，好好食噶，好考嘅功夫就係一定要快啦。佢冇拖泥帶水啊，一拖泥帶水就燶。你啲真真正正係幾廿年前做飯店咁嘅手勢，有啲羅師傅啲嘅手勢。哇！啲叉燒嘅咧有晒火雞啊，香噴噴。你啲先係叉燒啊！你啲哇！呢啲上邊係啲係粉卷嚟嘅喎，係本地嘅特色嚟㗎。自己親手包嘅。坑你都嚟體驗一下咩叫做艱苦創業嘅環境咧？已有古早味。嗱，呢啲係淡菜仔，呢啲係白果㗎，有紅棗。嗱，呢啲係豬腳，再菠蘿就燶㗎啦。啊，呢啲夠晒火候啊！哇，啖肉好滑，好鮮，好濃嘅肉味，用咗淡菜仔去調翻個味，啊好食，真係好食。好好嘢先，呢碗豬腳粥配埋呢個卷粉，真係一流。嗱，咩叫做5層樓啦？一路數上嚟嗱，一層肥一層瘦，一層肥一層瘦啦。好食噃，真係好食噃。我諗住呢啲黑真係唔好食啦，有黑真係好食。佢火雞咬到就咁香，啱啱有個飛手一將我哋一咬落啲肥羊係啲叉燒有上嚟，哇正到！喂，緊緊啖得啦，喂，好食喎！冇咁多蜜多，冇咁多我哋叫叉燒醬，佢實冰豬肉嘅甘香嘅味道，好順水。佢有少少我要嚟做酒條釘嘅味道，啲風味。佢話生舊菜，啲女又夠煙韌，其實佢真係呢度好聰明呢佢配搭個菜料配搭好妙啊！今日食呢啲嘢真係會大開眼界啊！雖然行到你啲咁鄉村嘅地方，我好多菜式都未見過啦。呢個豬腳粥，呢個卷粉啊，炒女肉、叉燒，全部係我喺出邊未見過嘅，都好香好點啊！今日係未有叉餅嘅喎，我食咁多嘢，未有叉餅嘅。呢啲味道係代表我哋新會嘅。呢個粥好食噃，好食。呢個粥真係好食喎，叉燒又好食，樣樣都好食噃。呢係新會嘅特產嚟嘅。新會嘅特產，呢度係我可能我都會叫啲小朋友過嚟感受下我哋50-60年代嗰種風味啊！呢度嘅一磚一瓦都有歷史沉澱嘅，都幾有 feel 嘅真係唔係講。有冇歐威你哋後生咁咪會啊？有啊，係嘛？啊，哎好嘢！煙收無門，煙地收無門啊！即係
個幹勁十足。幹勁十足。以前後生嗰個時候見過啊。得你都起過呢啲屋嘅。哦，佢好激動，我仲激動過佢喎。係，都所以歐嘢我都會嘢咯。所以食物啊、環境都有幾嘢就係咁。慢慢食啦，慢慢食阿叔啊！唉，今日行呢幾間飯店食呢，非常之有感慨。呢啲係絕對係生永歲月，有奮鬥嘅痕跡，有歲月嘅痕跡。你睇啲階磚，全部係寫緊歷史嘅。我覺得呢啲係值得保留嘅，因為我哋係斷咗層。因為依家現今社會好多後生仔係連供銷社啊、信用社啊、亂票、報票都未經歷過嘅。呢段歷史係值得要同我哋啲後輩講解。